佢係咁樣嘅，佢係撈出嚟嘅。最初我好驚佢係全部掟晒落去嗰種，係自己你中意一次過擺晒落去烚又得，你中意逐件烚又得。咁我認為係一次過擺晒落去烚㗎嚇。咁但係咧，你都可以有得揀咯。同埋其實我幾驚嗰個牛腦。接落嚟再試下個皇后咯，個皇后幾好。同埋牛肚啱緊。東涌路小區19年嘅樓嚟嘅啫，而家24年即係5年左右樓齡。咁啊，呢個啊80平方米98萬咋，圍到係12000蚊1平方米咋。呢個抵玩喎，月供3000幾，首付14萬。番禺就到咗啦，呢個係我嘅花生芝麻糊，之後賣相都好好啦，嗬。呢個咧就咁奇怪嘅老婆嘅雙皮奶，但係順便擺咗幾隻其他湯圓，真係解翻到嚟番禺你先夠膽咁叫嘅，順德都得。如果喺外邊咧，我一定會講話唔正宗。呢度啦，就嗰啲咁得，咁你冇理由咁樣去，你咪係啊？你咪人收幾錢？30蚊啊！呢都唔呢個，呢都唔呢咁你。我諗原先以為你起碼咁嘅力度可能呢度。去食廣西菜、柳州菜，念念不忘。係啦，要經番禺啊！我哋去緊番禺嘅路上，牛雜塞車，食牛雜火鍋，牛雜火鍋咁好啊！係酸辣牛雜火鍋。呢度有一個大排檔，平價海鮮大排檔。呢邊肥腸火鍋，肥腸火鍋。嗱，你見到綠色牌嗰度，哦，美食一條街咁嘅喎。哇！終於嚟到啦，睇下係咪一陣柳州味先。誒，坐得又環境好似幾好喎。佢係有一個自助調料台嘅。咁我哋係食火鍋，唔排除係需要一啲嘅嚇。如果唔夠嘅話咧，就仲可以再要呢啲咯。哇，好多品種都有喎。呢個咩嚟㗎？後邊嗰個係腦啦。呢個係牛百葉。我就識呢一個。啊，跟住仲有好多內臟、腸啊。呢個叫做牛筋。牛筋。然之後呢度就係一啲蔬菜咯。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喺嗰度揀咯，揀微辣咁樣就得㗎啦。咁牛雜就係98蚊一斤，有5個種類，定要一支汽水啊，因為食呢啲攞啲凍啲嘅喎。幾錢啊？15蚊，10蚊，15蚊，哦，都唔平喎嚇。廣式菠蘿啤啊，各種都有。啲咩先？首先咧，我哋係點咗2個團購餐嘅。咁啊，團購嗰件寫住酸筍炒鴨腳啊，呢個係第一個選擇，你撳落去嘅。咁然之後咧，仲有138蚊雙人套餐。咁呢個138蚊套餐咧，就係有好多嘢選擇啊。首先咧，有酸嘢啦，即係嗰啲鹹酸啊。咁然之後咧，就生料牛雜，即係先頭我哋喺嗰度睇到嗰啲咧，嗱一堆啦嚇。哇，仲有牛腦啊，鮮牛腦，我睇你點食，唔知啊。咁然之後呢個咧就係選擇嘅咯，吊籠花展同埋空口油，我哋好似係選咗吊籠嘅。咁換言之，我哋可以理解得到啦，就係一堆嘅牛雜，再加上自選嘅牛肉啦、蔬菜啦，同埋煮食嘅。嗰個咧就係酸嘢啦。如果你有需要，你食到飽都得嘅。咁啊，同埋呢個咧就係嗰啲酸汁咯。有少少似我哋去柳州見到嗰種啦。呢個咧仲有炒石螺啊！如果係唔夠食，可以叫一份添啊！啊，我哋就要咗下邊嗰個。冇呢啲水。咁如果係點餸嘅話咧，嗱，仲有好多呢啲啊，柳州切粉啊、螺絲粉啊，咁當然呢啲都係非主食啊，有呢啲啦。鮮牛雜98蚊一斤，先頭睇到啦。炒酸筍炒鴨腳，哦，同團購一樣嘅，同埋仲有炒石螺28，係啊，辣鍋底各種啦。喺度點好多。哇！牛舌天梯，佢可以逐樣揀重量咯。
牛皮筋啊、頂後好多都有嘅嚇，同埋素菜啊、各種啦嚇、粟米啊，都係牛火鍋會見到嗰啲嚟嘅啦。佢係咁樣嘅，佢係撈出嚟嘅。最初我好驚佢係全部掟晒落去嗰種，係自己你中意一次過擺晒落去烚又得，你中意逐件烚又得。咁我認為係一次過擺晒落去烚㗎嚇。咁但係咧，你都可以有得揀咯。咁同埋其實我幾驚嗰個牛腦嘅，但我喺度見唔到咯。或者掟埋落去做味都得嘅。咁啊，同埋有佢哋叫廣西河粉啊，睇上去好似薄啲。呢度咧就都係有教點樣食嘅，同埋每樣嘢咧幾耐時間都有寫落。攞個漏仇嬲起適量牛雜，跟住擺落個煲度。哦，即係分開落啦嚇，學習下先。哦，就係呢啲酸嘅、硬嘅，應該係蘿蔔嚟嘅。我估我哋去過咁多個城市咧，如果我話係去得玩得最開心嘅柳州，你贊唔贊成？即係外省啊嚇。第一就係香港，第二係柳州。香港唔算外省嚟嘅，廣東人地方。外省咁多個城市玩得最開心，應該係柳州，應該冇人反對嘅。去過長沙，去過廈門，去過廣西，即係柳州，各有各好玩嘅地方。福建，係，或者湖南廣西，各有各好玩嘅地方。但係如果講到真係最接近，無論從飲食嗰度玩得開心啊，溝通各種加埋咧，最開心就係柳州。呢個咧係湯底喎，辣嘅喎。哇！呢邊係辣嘅，等佢煮起先。但係有番茄嘅咯，我見到呢邊係清湯底。老婆話仲想去嗱，咁啊同大家講古仔先，我冇去過唔知啊。以前咧啱出嚟做嘅時候咧，廣西有個地方咧好出名叫陽朔，咁啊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嚇。其實經歷嗰個人咧，應該可能都睇到呢條片嘅，係後期製作嘅兩位人士咧，去過陽朔，咁啊翻嚟咧回饋俾我嘅意思咧就係最好唔好去，因為點解咧？去到當地咧，佢見到個餐牌上邊寫住20蚊咁先算啦，嗬，咁啊賣俾遊客嘅，但係當地人咧6蚊就得㗎啦，咁咯，真係好陰功。咁啊，所以咧大家去遊玩咧揀翻啲柳州啊呢啲啊，咁就好啦。陽朔我哋應該都唔會先未得，有螺我聽到啲聲，係咪？第二好食嘅菜就係酸菜。如果再加個煎蛋落去，咁就吸晒啲汁。有螺係咪？真係好酸，酸辣湯底應該係呢邊。入到嚟餐廳裏邊咧，都係好勁嗰啲螺絲粉味嘅，一次過滿足晒你對螺絲粉嘅渴望，一路滾一路滾。食啦。食啦。係啊，嗱，我老婆懶醒攞隻筷子去夾過嗰啲，咪攞落佢咪得咯，係咪先？熱水經過一段時間煮製個筷子都冇問題噶嘛，係咪？你減粗咁等落個口梗唔得啦，冇所謂。係，我覺得應該係逐樣食嘅，或者有啲先後熟嘅落去係嘛？呢啲好快熟嘅啫喎，係嘛？我覺得就可以啦。等我嚟試下先。嗰邊仲有嗰啲蒜蓉啊，嗰啲點㗎？嗱，哇，睇下咁樣接住，係咪？試過點少少特製醬汁，呢個好喎。佢個湯底係好酸嘅。嗰啲肉類咧，烚咗之後咧，佢索咗啲汁喎，因為佢嗰啲牛百葉係有啲倒刺噶嘛，好爽咯，唔應該俾佢浸住好耐啊！呢啲啊就係邊個部位打邊個部位唔知，係咪辣㗎？少少啦，接受到咯，我就好辣嘅啫，冇長沙咁辣，長沙就好辣啦，7上8下咁就得㗎啦。你覺得得未啊？咁熟少少好啊！哇！攞螺絲粉嚟做火鍋，螺絲粉湯底做火鍋，第一次試應該可以啦，係。我覺得可以咯。
夾埋啲酸菜，好勁啊！嗰啲味攻起身咧，即係有啲好酸嘅嗰啲螺螄粉味，嗰度有寫嘅，佢嗰個點餐嗰度。呢一個部位係好爽嘅，但係牛照牡丹唔知咩部位啊？唔係嗰啲奇怪部位嚟嘅。咩？你唔好知咩奇怪部位，呢個係有肉香味嘅，佢係嗰啲牛肉嘅香味都好足嘅呢一個。就算咧酸筍喺下邊咧，都唔會冚咗佢嗰啲牛肉嗰啲臊味啊。跟住咧，我啊整件黃牛食下，我係好中意食黃牛嘅人嚟嘅，呢個好食。咁啊熟㗎啦，阿媽教落咧。嗱，我阿媽係有教，我唔知人哋啲阿媽有冇教啦。嗰啲筷子咧，有時候打邊爐咁啊夾過咧冇問題嘅，抌落去烚一烚就得㗎啦嚇。嗱，烚翻佢咁樣嚇，咁啊食得嘅。如果唔係洗碗哥哥哥，佢都係攞熱水消毒嘅啫嘛，係咪先？再點少少呢個，哇好爽啊個黃喉！個黃喉好爽啊！夾多啲黃喉嘅部位佢，嗱你咁樣夾晒喺度先，跟住一次過抌落去烚。你識食啦。呢邊仲有，呢隻黃喉，係，嗰個係天胎嘅。你係要食辣定唔辣㗎？冇所謂，我關細啲啊，關細啲啊啲，我夾關細啲喎。咁你可以接落嚟再試下個黃喉啊，個黃喉幾好，同埋牛肚啱緊落去嘅。你係如果講到風味咁啊，肯定係柳州會好過呢度啊。但係你話接唔接近咧？冇咗嗰種亂糟糟嘅感覺咯，即係個夜市嗰度啊。但係嗰種辣味咧係一樣嘅，嗰種係我哋廣東人接受到嘅辣咯。都係食酸辣嗰邊。哦，都係食酸辣。咁接落嚟咧，我要晒酸辣嘅。牛肉火鍋嘅牛肉都到咗啦，咁啊食件牛啦。牛肉咧就要擺呢邊啊。佢切得幾厚喎，佢唔係切到好薄，好似張紙咁嗰種嘅。而且呢個係套餐裏邊之一嚟㗎。一斤啊，應該肯定有一斤。係啊，138蚊連埋鍋底，仲有牛肉。有一個牛肉，再加呢啲牛肉。個牛肉好。肯定啦。38蚊，合理啦價錢。佢厚切嚟嘅，但又唔會老到韌到咬唔到嗰種。接受到，我覺得呢個時候應該落埋啲牛肉丸落去啦。擺唔辣呢邊，牛丸。有啲擔心呢度啲部位，我有啲未必食得到。小腸，腸係煮最耐嘅。係，牛肚都幾硬啊。牛骨水。係牛骨水，嗰個應該係。仲有個黃喉兩件。佢係冇用過落個味嘅，佢係簡單攞啲薑咁樣醃佢。我要對翻佢個先。哦，呢個牛腦嚟㗎啦。牛腦我唔敢食啊！你敢唔敢食？有牛腦啊！佢負責食牛腦，我真係唔得。全牛煙啊！試下牛肉丸啦，老婆試過話唔錯。咁乜嚟？牛腦啊！個牛肉丸都好大㗎。有呢個涼拌嘅應該係，因為我見阿師傅喺度撈緊好多辣椒嘅酸筍鴨腳就嚟咗啦。係咪涼拌咧？佢寫炒嘅，就係成台咧非牛肉嘅肉類嚟㗎。可以嘅，食呢個好食啊！係嘛？係啊，即係意料之外。其實我唔係好好呢啲，即係純粹叫做試下。
即係幫大家試下嘅。食完之後咧，好食。柳州係一個我哋好想去嘅地方，即係好想去嘅，可以再去有機會。再去嘅，或者我哋唔去梧州，睇下點樣兜路去個第二個地方，再經柳州咁樣去都得喎，仲可以啊！揸車其實有接唔係接受唔到。上次去雲浮係因為當時係未試過開咁耐車，所以先喺雲浮稍作停留嘅。其實如果再堅持一下都唔係唔得，或者未必係雲浮啊，去肇慶冇錯啦。不過明年先啦嚇。去肇慶可以住一下。係啊，佢阿嫲嗰度住阿嫲，邀請你去嗰度住下嘅。阿嫲會俾我睇下佢哋間。同埋嗰個酒店自助餐，佢話好好喎。咩啊？阿嫲住嗰度樓下有酒店啊嘛，接落嚟咧落啲粉落去啊！我哋咧就唔打算落去嗱呢邊啦，就落呢邊。要食啲主食嘅。咁如果係要有辣味咧，就喺呢度加少少。好多人喺度打黐，係廣西人應該係，仲有邊度咧？仲有貴州人都係好中意食酸嘢，似嗰邊泰國嘅風味嘅。講下交通路線咧，喺呢度咧，其實去長隆野生動物園係好近。應該呢度係其中一個門嚟嘅，真係近到行過去都得嘅。嗱，自駕遊購票處，如果我哋係有揸車嘅咧，應該係可以喺度入去自駕遊嘅。然之後呢度就係大石地鐵站啦。咁喺呢度行路過去咧，行啊！我講計完咧20分鐘，嗰粉咧煮好啦，自製 DIY 極不正宗的螺絲粉啊！極不正宗，老婆嘅建議啦，再加少少沙茶醬，哇！真係咩都諗得到啦，哇！再加個鴨腳添，睇下接唔接受到先。咁樣，哇！奇怪味嚟嘅，但係唔難食咯，係啊！啲粉係幾薄幾好。再試下呢個啊！佢先頭咧就逼我哋食牛腦，我真係唔得噶。係啊，佢開始有品嚐牛腦，哇！不過咧嗱，佢講嘅咋嚇，係真係洗得好乾淨嘅。我咧繼續食翻粉算啦嚇。有啲乜乾淨啊牛？呢個階段咧，太多啦，煮唔到啊！我即係煮唔到。係煮唔起啊！哦，不如你拎開呢個格咧，咁樣煮，等佢滾透啲嚇，咁樣個煲稍為有啲細。有啲細嘅煲。其實咧，如果唔介意嘅咧，一係就全清湯，但係你嚟到呢度冇理由食酸辣嘅，就浪費咗啲嘢食咯。係唔夠長沙辣，但係唔知點解，我覺得好辣嚇。好彩有叫呢個啫。終於咧嚟到而家咧，我哋就決定將所有食材放晒落去啦。咁咧嗱，嗰啲血水要小心整埋落去啊啲筍啊，嗰啲蒜嚟。係。有啲蒜啊嗰啲啦，好，咁啊食到幾多就幾多啦。煮好咗睇個樣先認得到嘅，有啲係我哋好渣嘅。老婆叻啲，我就好渣。唔係我對圖嘅就只能夠。我即係睇，怪唔得佢咁熟啦。佢好似專家咁，我就奇怪啦。原來佢睇住呢度嘅，佢就一路喺講呢個估係咩啊？呢個應該係咩？咁我見佢咁叻嘅，佢叻過我係正常㗎，但係都未有咁叻㗎。原來嗰度有幅圖食飽飽啊！我咧都算係幾中意食辣嘅，但係我覺得好辣，仲辣過湖南菜，唔知點解啊？因為湖南菜佢係咁一兜嘅啫嘛，呢個係一路煮住嘅。咁咧好彩有叫呢個，同埋我覺得最接受到最好味意外驚喜咧就係呢個鴨腳啊，好食真係好食，佢炸過，有少少似食鳳爪咁咯。咁啊，然之後咧，因為呢度係大石嚟㗎，咁咧我哋咧就食飽飽之後咧，就過隔離嗰個商場行一行，咁啊過去再翻去市橋咯。呢度又有粥底火鍋喎，有米粥，要早知嚟呢度食啦，係啦，係啊。
好似呢啲開心啲喎，食飽飽啦，唔係話唔好啊，都好啊，好有風味。呢啲咧翻去陳家祠都得，唔係話唔得。但係如果純粹淨係拎起身講咧，佢應該係會呢啲好啲，即係樣樣試下冇問題嘅嚇。咁都好過湖南菜辣嘅。唔係一樣都係呢啲嘢，都係辣㗎啦。即係啲風味唔同啲咯，哇！個商場咁得意㗎嚇，仲有呢款電話，呢款用唔到㗎，假嘅，唔係電話係真嘅，電話係真嘅，用唔到以前入卡嗰種啊，用唔到啦，用唔到嘅。仲有個電影院喎，嗱呢個阿華仔就嚟上嘅電影啦嚇，11月1號全國上映，仲有幾日啫，睇電影都唔平嘅，70幾蚊嘅。咁貴嘅毒液即係荷里活大片啊！咩73蚊8喎，哇貴啲喎！佢哋去完洗手間啦，咁接落嚟咧，我哋開車走。而家咧就過翻去市橋嗰邊陳茶館就食甜品。呢度咧其實就好近海珠區嘅，落少少嘅啫。咁所以咧開車到去市橋咧，大概都要30分鐘㗎嚇。去到再講。好繁忙啲交通。先頭仲遇到人哋交通事故添，我爭啲想攝嗰個位嘅，但唔知點解嗰1秒鐘，我覺得唔應該咁急嘅人生，跟住就冇我，唔係我攝咯，唔知點解。就跟住後邊嗰部車，跟住就俾人攝咗埋去嗰個就揩花咗，煩啊嘛！平時我都好急㗎，開呢部車，唔知點解。恃住部車細，你咪急咯。係啊，我好急㗎，平時開呢部車。但係嗰1秒鐘唔知點解，我覺得應該慢啲。開大車反為就俾人上咗去先，咁就係佢啦。因為始終唔係自己好熟嗰啲路咧，即係真係唔敢亂咁攝。熟嗰啲咧都話：哎呀，爽手啲，攝咗嗰個位啦。好似呢度咁，我應該係可以打過去左邊嘅。但係唔熟都係算啦，都係跟住行算啦。番禺啊，以前係一個市嚟嘅，叫番禺市嘅。而家就咁歸入咗廣州管轄啦，所以其實最好番禺咧開車係啦，一定就係最好最方便都係開車啊。因為番禺唔限內地牌嘅。係啊。咁然之後開車你就可以喺番禺周圍食，甚至乎去中山啊、順德都好方便。嗱，我哋去完嗰度，跟住再開半個鐘頭，跟住再去食嗰個甜品。咁如果你喺番禺住嘅時候，你想去越秀老城區，你揸車嘅啫，唔係你坐地鐵嘅啫嘛。我哋都唔會揸車。咁你睇下，你係咪住喺地鐵口咯？因為地鐵口嗰啲樓價都唔平㗎，番禺。如大道北啊，呢度大北路市橋啊，嗰啲就先就係番禺市中心。番禺大北路，曾經成個番禺係最旺係呢一條路。嗰時因為我有同學喺呢邊，嗰時佢就帶我哋嚟呢邊。以前嘅番禺係即係最旺係呢一區，而家變老城區啦，而家就變成番禺嘅老城區啊。而家最旺應該係南村萬博。好啦，嚟到啦，停滿車㗎，滿車喎，就係呢度咯，係啊，食嘢咪就停咗喺嗰個車後邊係啦，抽埋一齊抽。阿 Sir 嚟到快走，冇得快走嘅，走唔甩㗎啦已經，係啊，走唔甩㗎啦，你冇位啊嘛，係咪先？唔怕前面就冇開啊！咩啊？冇開啊！哦，我哋星期六休息喎。逢星期六休息，係啦，大家記住。咁係好有特色㗎呢個陳茶館食甜品嘅嗰啲咩芝麻糊啊嗰啲咯，而且仲要咁喎，周日至周五中午1點半先至開工。咁佢朝頭早都有老細喺度整緊嗰啲芝麻糊磨緊㗎啦，但係咧就要
1點30分先開工。唔好理佢啦，既然都嚟到市橋呢邊，我哋周圍行下，同埋咧老婆都揾到另外一間食甜品，據說唔錯嘅，我而家行過去。喺番禺生活就有呢樣好啦啊！咁啊，如果你有駕駛執照嘅，咁你咪開車咯。冇嘅，其實咧開部電雞都得嘅嚇，部電雞咁樣你唔好撞人咪得咯。而且咧番禺呢度停車平啊，係成個廣州市中心咧要停車最平嘅地方，包括我而家後邊呢度，我都係停咗停車位嘅啫。咁包括先頭我哋食嘢嗰度咧，俾2蚊咯，一個鐘頭應該係收4蚊嘅，如果我冇搞錯嘅話，4蚊係啊！你買罐可樂飲都3蚊半啦。番禺市橋大石，咁啊呢度咧就屬於市橋。之前同大家講過㗎啦，點解叫市橋咧？事情係咁嘅，佢哋嘅口音咧始終同我哋越秀啊、荔灣係有少少唔同。其實咧，佢應該叫石橋先啱。咁啊，呢度咧係確實一個公園叫石橋公園。啲石橋講下講下，咪叫市橋咯。同樣清河市場唔喺呢邊，好遠㗎。清河中路係番禺一條好長嘅路嚟嘅。如果要行去清河市場喺度咧，應該行起碼差唔多1個鐘㗎嚇，一路去。喺清河東路嗰邊嘅，呢度屬於清河中路。咁但係咧番禺啊分咗幾個地區嘅，一個大石啦，一個呢度。呢度咧就番禺嘅老城區啊，即係市以前咧。應該而家都係啊，番禺嘅市政府咧都仲係喺大石㗎，希望我冇搞錯啦嚇。以前咧仲會有一個歇後語啊，叫做市橋蠟燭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咩意思啊？依家咧市橋番禺市橋嘅老城區就喺呢度啦。咁各位如果真係有考慮話翻嚟置業啊咁咧，其實呢邊咧就相對老城區嘅感覺多啲咯，價錢都呢度附近嗰啲樓盤咧，其實唔係好新嗰啲嚟㗎啦嚇，好似對面呢啲咁樣咧，大家睇下幾錢，1.5萬、1.3萬，大南路就係先頭我哋去陳茶館嗰度咧，1.3萬係1平方米，咁呢啲價錢咧。係我哋大概去到長沙咁嘅價咯，長沙仲要貴少少添。咁啊呢度嘅當然係冇長沙我哋見到1.5萬嗰啲咁貴嘅。但係咧番禺啊話晒都係廣州。咁如果你話退休生活翻嚟買個，譬如話呢個咁先算啦嚇，呢一個咁70幾萬都唔係唔得㗎。咁佢呢個未裝修好，梗係咁嘅樣嘅。嗱，譬如好似呢個咁啊，首付117000，月供2700蚊嘅。如果你話一個打工仔，我又要置業，我都冇辦法啦。又真係屋都冇得住，唔得噶嘛。有啲物業揸下手，咁其實月供3000蚊好合理啊，嗬。首付11萬，亦都唔係好痛苦啊，嗬。嗱，以呢個為例，咁當然你話我唔按揭嘅，當然都得啦。78萬，有45平方米，即係圍到香港嘅話，大概係500尺不到啦，450尺左右啦。呢個咁啊，東涌路小區19年嘅樓嚟嘅啫，而家24年即係5年左右樓嚟。咁啊，呢個80平方米98萬咋，圍到係12000蚊1平方米咋。呢個抵玩喎，月供3000幾，首付14萬。番禺市橋地鐵站就遠啲啦嚇，2公里咧，你就唔好考慮行路，就有一部電雞啊，或者揸車會方便啲嘅。實際上咧，我身邊咧都有啲朋友波友啊，踢波嗰班啊，以前啊都有3幾個咧係喺番禺呢邊住嘅。咁佢當時我唔知間人哋點樣做冇嘢撈。當時佢係喺東風中路翻工嘅，咁然之後咧，佢係園林設計啊，做園林設計即係畫圖嗰啲人嚟㗎。咁咧就住喺番禺嚇，佢係房地產發展商嘅下屬嗰啲企業嚟嘅，喺番禺住，揸車翻工。咁其實都幾方便嘅，譬如我哋行新光快速咁樣，呢一陣就到啦。如果你話我要俾少少錢咁行華南快速咁，如果你淨係過橋嗰段咧就貴啲係10蚊啦你趕時間咪華南快速一落去就已經係黃埔大道即係天河嗰個方向嚟㗎啦。呢邊又有多老城區有嘢食咁啦，起碼有一種感覺就唔會好似去咗人哋啲地方嘅，係咪？
得閒無事又嚟睇下樓盤，又或者去旅行，兩樣一齊做嘅喎。睇下嗰啲報旅行社係嘛？右邊啊住嘅一怡樂苑啊，120平方啊，200咋。係啊，一個鐘頭3蚊咯。係啊，番禺停車啊。番禺停車呢度已經算貴㗎啦，你都2蚊一個鐘㗎咋。咁有啲係貴啲嘅再嚇。翻去12蚊。係啊，12蚊搶住停啦。唉，真係煩。咁大個場地，你唔租出去點咧？供求關係係咁㗎啦。嗱，你睇一望無際咁大，你喺廣州點樣揾得到咁大個停車場啊？哇！ 5次之後仲有6折。番禺民生卡乘車，乘番禺嘅巴士15次仲有6折啊！梗係啦，我哋啲羊城通都唔得，唉，真係。連嗰啲咁嘅搭車優惠都冇埋。搭車優惠都冇埋。啲嗱前邊咧有個潘字，呢個讀潘啊嚇，大佬啊，去到好多地方啊，譬如好似呢個咁，你坐巴士咁樣吉祥道啊一路去嗱市廣路嚇，呢個去到市廣路啦，係咪先？如果你話真係要揾個地方住啊，退休啊、置業咁滯啦嚇，又要喺廣州，你唔好住到老遠咁樣。其實咧，番禺就真係確實唔錯嘅。嗱，首先係大醫院又有啦，再行前少少就何賢紀念醫院，亦都係好勁嘅嚇。咁啊，樹木夠啦，就算可能啲屋係肯定係舊啲啊，好似對面呢啲咁。但係又平嘅啫，12000都有啊，陰公。12000你買，如果你唔使買好大噶嘛，你買200平方咩？都冇200俾你買。都冇啊，都咁你住如果係2個人，好似我哋2個咁啊嚇。假如喺度退休，60方住到夠晒大啦，你都係70，係嘛？100萬啊，大把選擇。好多選擇，但係個生活質素就唔同啦。中意啊食下螺絲粉。最緊要買部車先。係啦，冇車咧就買個電雞都得嘅啫嘛。係啊。係咧，我哋成日講啊，物價平，買餸平，翻到去老城區龍津路、西華路、芳村，其實咧應該嚟講可能係最平啊嚇，反而會係清河市場㗎。就算唔醉咧，都唔會爭好遠喺度上天橋過。仲有件事情就係我哋成日咧都話有好多觀眾都問我啊，想食腸粉喺廣州老城區邊度好咁啊？我都係有3、5、7間推薦嘅。其實我食過咧最好2間啊，咁我都唔好講最好啦嚇，即係可以擺喺廣州。如果老城區咧就無敵㗎啦，可以講係真係2間都係番禺。一個喺蓮花山，咁啊遠啲啊，唔係城區。第二個咧，其實就係前邊佳樂腸粉喎。佳樂腸粉咧，又係有嗰個冇以前咁好食呢個稱號嘅。呢度咪就係何賢紀念醫院啦。係啦，冇開咪過嚟呢度試下啦。啊，真係難得啊！佢星期6唔開嘅，真係高。嗱，呢間餐廳咧，小食店甜品鋪。醉龍芝麻糊，咁咧主要就梗係食芝麻糊啊！個女已經點咗一份㗎啦，仲有芝麻糊湯圓，廿就係12蚊嘅。咁你話係咪好平啊？又未至於，但係咧真材實料係貴啲嘅啦。咁我係叫咗個杏仁芝麻糊啊，我都唔記得叫個咩花生糊湯圓嗱，我叫咗呢個杏仁花生糊嘅，我係叫咗呢個12蚊。仲有加花生碎，芝麻糊加花生碎好啊，應該係要叫呢個，又或者加湯圓。我個女就叫咗呢個椰汁芝麻糊，但冇圖片嘅。好多啊，咩杏仁芝麻糊好多啊，鮮牛奶合桃糊呢個咧，天氣再凍啲都好。仲有薑汁芝麻糊，哇！川貝杏仁糊有2聲咳就啱。此之外咧，佢仲有煎餃啊。豬腳薑啊，各種都有嘅，炸牛奶啊，可樂冰球啊，一應俱全。雙皮奶啊，因為咧
番禺呢邊薑撞奶、薑埋奶、雙皮奶都好好嘅。其實選擇真係好多好多。蛋奶糊咁咧，地理位置好簡單，正就喺河源醫院對面咯，正對面。似乎咧瘦肉湯米粉又有啦，幾錢？12蚊咋？雲吞麵13蚊咋？餃子、皮蛋瘦肉粥一應俱全。喺呢度咧，你可以解決一日3餐。牛腩湯米粉18蚊，咁多嘢食喎。呢度咧有個小問題就係佢始終離地鐵站係有啲遠。離呢度最近地鐵站番禺廣場，市橋要2公里，番禺廣場1.4公里。咁啊，如果去番禺廣場行嘅話，我講步行啊嚇，23分鐘。如果係坐巴士嘅咧，係有嘅，都要27分鐘。番禺廣場有個好處就係去廣州南站就一步之遙嘅。如果大家喺廣州南站一落車就已經係個心喐喐，想試下啲番禺當地美食嘅咧，打架車過嚟，好方便啲。如果喺呢度去廣州南站36分鐘車程，咁就到得到嘅。如果大家翻到嚟番禺遊玩、廣州遊玩，其實住喺番禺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首先第一，近廣州南站。第二，其實番禺呢邊啲嘢食咧，我甚至乎認為啊，只要你揾得到咧，係好過喺廣州老城區好多嘅。錢啦、味道啊、份量啊，各方面都係嘅。咁啊，廣州老城區就梗係方便啲啦嚇。呢邊咧就事實上係冇我哋去廣州老城區咁方便，咩龍津路啊、西華路嗰啲。咁但係嗱，大家睇下我哋回想翻，譬如食薑撞奶咁，你可以沙灣古鎮啊 very good。燒雞咁嘅大夫山有幾間，包括燒鵝都係。甚至乎喺番禺，如果你要去順德、南海各方面咧，都方便過喺龍津路去啊嚇。嘢食就到咗啦，呢個係我嘅花生芝麻糊，之後賣相都好好啦嗬。呢個咧就咁奇怪嘅老婆嘅雙皮奶，但係順便擺咗幾粒湯圓，真係解翻到嚟番禺你先夠膽咁叫嘅。順德都得，如果喺外邊咧，我一定會講話唔正宗。但係呢度係番禺嚇。咁仲有呢個咧就個女嘅，呢個係熱嘅椰汁芝麻糊，哇好熱啊！好辣。同埋呢個係我嘅，呢個係花生杏仁糊，好正喎。我反而對呢個感興趣啲。好鬼奶你，我啲咩食咯？奶味好濃係嘛？係啊，好濃。我梗係食啦。佢哋呢度標榜咧磨嗰啲糊咧係好靚嘅，哦。冇任何問題，都係咁正宗。我哋先頭有諗過去沙灣古鎮，即係為咗食個糖水去沙灣古鎮，又好似囉嗦咗啲。啊，淨係雙皮奶好食啊！我都覺係湯圓就一般啲啦，係嘛？而家糖水鋪湯圓都唔會自己做嘅，冇必要嘅，都係買翻嚟包裝。包裝啲啲啱晒。咁啊啱，係有皮嘅上邊。接埋試下我呢個啦。嚟畢業先啦。從呢度開始咧。好食啊！好唔好食？嗱嗰邊咧，陳茶館咧，睇上去視覺觀感係刺激好多，同埋咁多人排隊，梗係唔急輸都要排埋一份噶嘛。但係如果講到味道咧，其實不相伯仲，唔好講話邊個好邊個差啦。但係嗰邊儀式感會多啲，但係份量嗰邊少啲。我曾經試過喺陳茶館疫情嗰陣食嗰次嗰陣冇人啦，先至得個3、5、7個人。咁咧嗰陣食係最好嘅。依家咧確實感覺唔係咁好啦。係如果去到陳茶館，因為人太多啦，網紅店。咁但係如果講到味道咧，其實都唔差㗎嚇，唔錯，好滑。而且又唔會話淨係得嗰啲粉味，揸架車過去揸半個鐘頭，咁啊然之後行過嚟，咁啊一來又當散下步啫。但係如果純粹係為咗食呢一碗嘢咁樣揸車值唔值咧？老婆話係值嘅。好鬼滑。試下佢呢個先，芝麻糊啊！真係有啲芝麻嗰啲香味。不足嘅咧就個女揀咗有椰汁咯，一切都冇問題。
唔好揀有椰汁就得㗎。有椰汁嘅咩？有椰汁啊！唔該。番禺嘢食好嘢食都多㗎嚇。杏仁糊試下，嗯，呢個杏仁糊。花生糊我食晒啦，有花生嗰種香濃，即係一路食緊花生嗰種感覺咯。超有。呢邊咧就杏仁糊，花生糊試下。哦，好杏仁啊真係，哇好杏仁啊！燕磨真係唔同喎，蝦嘅啫，都係一個用心就得㗎啦，係咪？係比平時我哋食嘅高咗個層次。係。即係平時我哋食咧，咪5蚊啊7蚊。同埋平時我哋食嗰啲，我最唔中意一樣咧，啲味道點啊，全部好似要，我係好唔中意佢用啲膠豆，冇晒嗰啲感覺嘅。嗱呢度咧用碗嘅，嚟到而家咧餐廳越嚟越多人，有遊客啦，有本地人啦。揀錯嘅試前我真係唔知呢間，同埋即係喺手機亂揀嘅啫。你揀緊近近地嘅食啲嘢咁啊算啦，豉油嗰啲咁腍。其實咧原先我係諗住叫啲凍嘅，揀咗熱嘅係啱。推間凍嘅唔好食嘅。凍唔好食。呢種嘢一定要熱。除非咧而家外邊嘅天氣咧好熱，咁你冇辦法啦。如果唔係咧，一定呢啲糊咧一定係食熱嘅。而家食就最啱。因為熱先至香。係啊，天氣再凍啲咧，又冇咗嗰種口感喎，係要嗰種熱熱地嗰種喺個喉嚨上翻嚟嗰種熱力。哇！終於大家睇上嗰一點咧，其實我哋仲食咗個雞翼嘅，不過好老實講，個雞翼就不是太好啦啊！嗰個芝麻糊應該講係所有嘅糊都非常之好，冇乜邊樣可以挑剔得到。即使嗰個雙皮奶睇上去個樣咁奇怪咧，啊其實食起身都好，但係唯獨嗰個雞翼咧就真係我都唔知點形容。總之嚟到呢度咧就小食就可免則免啦，慎點。但係如果係甜品方面咧，亦都唔需要多考慮，亂點都應該可以嘅。慢慢咁行翻去地鐵站咯，食飽飽就周圍行。咧隨隨便便行過都有嘢食嘅，呢度又係其中一個。呢啲小食店咧，即係雖然裏邊啲裝修唔係話好精緻啊，但係咧坐得舒服、輕鬆嗰種感覺，同埋價錢平咯，8蚊一杯嘅。下覺得口乾啊，又嚟買呢個2杯12蚊，柚子茶呢個。休閒下行番禺嘅一日啊，我哋又翻嚟陳茶館。最搞笑咧就係呢度仲喺度播緊。呢個應該唔係佢哋店家擺喺度嘅，係街道擺喺度嘅。唔係係抖音嘅人哋拍。啊，呢個係抖音嘅拍攝。係啊。就係咁樣坐咗喺度，但係唔可以全部收晒佢嘅鏡咯。隔離嗰個人。喺度揾。呢個咧就又嚟到摸門釘要走。我呢邊係繼續喺度食咯。咁其實依附近都揾到幾好食嘅糖水鋪。係啊，先樓嗰間你撇除陳茶館，其實先樓嗰間都已經算好好啊。我覺得同依間係有得揮喎，但係依間係平啲大碗啲。呢間平啲，但係冇一樣咁大碗。一樣咁大碗。一樣咁大碗，但係呢度咧就會好多人。係，仲有咧感覺其實啱先嗰間真係唔差。就係嗰個糖水以外嘅嘢啫。糖水以外嘅嘢就唔好。同埋隔離都仲有煲仔飯㗎噃。瀨尿蝦乾，瀨尿蝦乾都有得食㗎。番禺人食嘢係唔同㗎。黃金飯焦360度，呢個睇法都幾好嘅。下次有機會再食。呢個叫臭米氣。臭米氣。你知唔知咩叫臭米氣？廣州人先知咩叫臭米氣。係啊，即係一定要食飯先至得嘅人咯。係，我記得就係呢個市場啦。就咁樣啦。我哋朝頭想揾個市場行下嘅，行下都係算啦，冇。但係嗰個市場咪清河市場咯。下次先啦嚇，好啦，翻屋企啦。番禺美食一日遊。終於咧又要翻屋企啦！我唔影咁相咧，順便我屋企嘅地址喺呢度翻去要1小時19分。番禺美食一日遊。哇！開始第一個塞車位，應該仲有5個都係咁嘅，幾恐怖。
呢度係唔知咩原因咯。新光快速路係嘅入口。你睇下呢啲樓，起咗九世都係仲係咁嘅款。嗰條棍都唔喐先啦，已經係啊，大佬。唉，可能都冇錢起啦，已經都。起都冇人買啦。真係起都冇人買，而家係。除非你好平，同埋嗰個管理費啊、各種啊咩嘢，同埋即係仲要睇埋你以後房產稅，唔知點樣收喎。陣間買咗喺度都要成1000蚊嘅持有成本嘅，咁啊真係未必有人買啊！因為你買咗你就物業費都成幾百蚊噶嘛，咁你再加埋一個房產稅，咁你1000蚊持有成本一間，咁你就真係哇！塞到啊！啊，俾啲心機啦，真係要。康溪大道啊，長隆啊，廣州南站啊，哦，去南站。東新高速嗰邊啊，呢邊啊翻去市區啊，呢度都係會有塞車，係呢度有不過就好啲，塞車㗎。最輕微嘅一個。呢度咧一定要行最左車線，係啊，攝你都要攝過嚟最左邊，因為呢度就係最左邊係一路開住任過嘅，因為入隧道佢要減慢啲車流量。嗱佢中間嗱2、3條車線冇得喐嘅嗱，你睇下，所以我點解一定要行最左車線咧？係咪啊？呢啲係長期俾人塞車，塞到自己嗱佢哋冇得喐啦，嗱佢哋紅燈練翻。係啦，我哋因為佢好在畫得實線，我哋塞過好多次。開始見到廣州塔啦，有排啊！好遠嘅望山跑死嘛，係啊，呢度仲係屬於番禺啊，係啊，仲未翻到。呢度應該落溪啊，係嘛？應該係。差唔多上橋嘅時候咧，又會塞車。咁一塞車咧，呢度係塞6分鐘嘅。因為呢度係島啊，落溪島啊。呢度卒之大塞車18分鐘，平時都係咁上下噶。18分鐘係行到幾多公里咧？要行到2.5公里。係啊，2.5公里要行18分鐘。超恐怖，因為咧翻到去天河啦，前邊咧就係太古匯咯，呢邊就嗰啲高尚住宅。真係離譜，咣一聲喎！突然間。好在開得大家都係慢啫，同埋咧國產車呢部車北方人做嘅，係啊，真係啊，有一次幾硬淨。咁佢追咗我尾，佢梗係客氣啦，係咪先？唉，真係離譜嘅。亦都好慢亦都好慢，但係咩事都冇。我哋就冇追究咯。係，咁你冇事，你點追究得㗎？痕跡你都冇，係咪先？我唔信啊，肯定有多少花係嘛？又冇報到保險一報嘅又煩，大家都煩。你賠俾我好似你話事齋，你賠俾我都冇用啊！唉，我話俾你知，我哋呢部車係咩車咧？歐拉國產叫咩嘢？河北省出嘅，係啦，長城嗰個公司。係啦，撞過小撞幾次㗎啦？幾次未止啊？3次啊！人哋撞我啊嚇，唔講自己撞埋條路嘅都冇事。仲有一次咧，就係呢個鏡，佢嗰部車攝埋嚟。跟住咧，咁我行自己車道係冇問題㗎，佢成個鏡跌咗落地下，對面個鏡跌咗落地下，成個鏡跌咗落地下。跟住我哋呢個鏡硬刮刮咁喺度喎，有條痕咯，咩事都冇喎呢個鏡。係啊，唉，所以真係係啊，咩事都冇。唉，傷痕累累的小貓啊！歐拉呢隻係咩貓啊？黑貓啊！我哋呢部係歐拉嘅黑貓啊！唉，咁啊，今次係第3次，有一次係喺左後方，人哋攝埋嚟，就好慢嘅都係，又冇事，有啲咁多痕跡。第3次係今次啦，傷痕都好慢的貓仔，佢又慢我又慢，撞冇事。唉，真係咣一聲喺佢後邊推一推喎，我都係第一次俾人追尾，試過有一次坐滴滴車，人哋司機俾人追尾，唉，差唔多感覺，急得咁交關。咁都追到尾嘅真係，佢都算好彩。俾個第個啊，絕對唔放過佢嘅，唔賠啊！保險真係離譜啊！
好彩我部車平㗎，整平正部先由貴一嗰部飯㗎。嗰部林寶堅尼定咩啱先嗰部唉，車咁你就返去慢慢聲啊，你慢慢搞啦唉，你又煩到你啦，搞到我哋呢只貓仔傷痕累累。係啊。即係有時外省人嘅嘢咧，尤其呢個車廠。其實呢個車廠即係唔係幫佢賣廣告啊，因為我都聽過佢呢個車廠嗰個老細嗰個故事啊，好勵志啊。好勵志。佢咧一直咧都想做呢啲小車嘅，但係因為佢係私人老細，成日都唔俾佢做，佢就係只可以做拖拉機。你只能夠做拖拉機。個老細係對車係好熱愛嘅。即係嗰種係痴迷嘅，唔係話真係為賺錢，佢係本身係中意車嘅。咁啊，跟住咧，佢就去日本嗰度又要學各種嘅技術。咁然之後咧，終於有一日啦，就俾佢國家就俾政策佢啦。你可以做4個轆嘅轎車啦，就係呢啲。佢仲要係收購人哋國企嗰啲唔掂嘅國企換翻嚟嘅資格。嗰個資格又要收購一間國企，嗰間國企叫乜鬼嘢？唔記得啦。反正係喺都係拖拉機廠嚟嘅。北京嗰邊㗎。唔係河北省。河北省㗎。咁啊，然之後佢依個品牌嘅咧，最犀利嘅係咩嘢咧？就係嗰個長城咯。長城炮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唔係。係咪嗰個？係嗰個叫做嗰個名唔記得啦。即係皮卡，係啊，哈佛啦，哈佛啦。其實啲名就好鬼撈嘅，撈到肉酸到鬼咁嘅。誒，但係佢就唔係啊，歐拉幾好啊個名啊！歐拉係佢個女嗰個女做太子女搞嘅，歐拉就係。如果日本車又要去整嘅，我講嘅，真係嘅。咁樣轟一聲。上次撞到人哋嗰個日本車，成個鏡跌咗落嚟，笑鬼到。係啊，就係呢個鏡，跟住有一次仲要我又撞人嘅，又係人哋又成個鏡跌咗落嚟，又係人哋個鏡跌鬼落嚟，我哋個鏡啊咩事都冇。而且咧，呢啲車仔咧，即係幾萬嘅車仔咧，佢續航啊，我哋呢部車嘅續航係幾多？350公里㗎，仲有快充有慢充，其實已經係大灣區啊，隨便去嘅可以都。我哋成日去大灣區啦，去個中山就係俾12蚊油費，即係電費啦，充電費。東莞又係7蚊，7蚊咁啊去到東莞啦。咁你坐咩交通工具可以去到東莞7蚊雞啊？冇啊！最平就係而家咁樣，我哋呢部車仔咯，係啊。唉，就係咁樣啦。唉，翻幾日仲有排塞啊！翻去睇下隻貓有冇事先。你話完全毫髮無損未知，有事你就走㗎啦。喺嗰啲地方你唔搞得咁多。呢度咯，就嗰啲咁多，咁你冇理由咁樣去。呢度係啊，你問人收幾錢？30蚊啊，黐線嘅咩？即係個 lift 都唔 lift 啊！lift 都唔 lift，咁你？我諗原先以為起碼咁嘅力度，可能呢度都會 lift。即係冇話嗰種一整呢度凹晒。係啊，凹咗一格落去，嗰次嗰啲即係咁冇啊冇，你叫人賠幾多？係咪精神損傷費啊？傻嘅咩？嚇親個女咁樣，你話賠幾多？嗱，傷痕累累啊架車。首先有一次啊，呢度係我撞人哋嘅，賠咗350蚊。咁咧，但係佢成個鏡甩咗啊，係我嘅問題。但係咧架車冇問題，就係因為架車夠實淨。另外有一次咧就人哋嘅事啦嚇，就係有架日本車舉埋嚟。咁樣我就成個鏡甩咗喺度吊住，好好笑啊嗰次。我哋呢度咩事都冇。有個咁嘅痕跡咯，唔理嘅咧，理佢做咩啫？係嘛？仲有一次係後邊嘅，但係痕跡都冇咯，都唔知邊個位，應該係呢個位嚟嘅嚇。喺南海翻嚟，喺芳村去睇茶葉嗰一集啊，就係人哋咁樣減粗線埋嚟，咩事都冇。